回應翻我上集講嗰個10倍龍頭，即係嗰個真正嘅需求端未出現嗰個都係啦。因為終極嗰個形態呢度可以講兩句啦。首先就係大家用緊嗰啲通用模型咧，就應該唔係最賺錢嗰啲嚟嘅，即係大家成日玩嗰啲，一定唔係嘅啦。咁一定係有個專業啲嘅模型出嚟嘅，即係譬如我上集講嗰啲咩 AI 大哥、AI 軍工嗰啲，總之一定係一個 sector 嚟嘅，將會用嗰啲，咁你先至解決到一啲特殊任務噶嘛。因為你要變現，即係話嗰嚿嘢係有解決問題嘅能力啦。即係你解決問題，即係話你個任務越複雜，咁你解決到嗰個問題翻嚟嗰個變現你先越高噶嘛，就唔係大家成日玩嗰啲嘛。即係唔理你免費定係俾少少錢嗰啲啦，咁你都會見到有少少分別嘅啫嘛。你有佢同冇佢，其實幫唔到你個生活好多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公司層面就唔同喎，或者係國家層面就唔同喎。即係譬如我有 AI 幫我打仗同冇 AI 幫我打仗，真係爭好遠喎，唔使打噶喎可以係。咁呢個咪 AI 軍工個。咁如果我係有 AI 醫藥同埋冇 AI 醫藥，我做藥真係好唔同嘅喎，我間藥廠係打爆你間冇 AI 嘅，咁我哋研究嗰一部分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咁所以反而係咁樣，就唔係睇啲錢點樣，即係呢個係純粹一個安全邊界啫，即係你唔使驚佢爆晒炸嗰啲。當然呢度你要小心啊，頭先我講咗有啲係包膠賣俾散戶嗰啲咧，咁你要留意。